度蒲嚟啊？呢度咁黃嘅？唉，應酬多啊嘛，瞓醒都係攰奶奶喎，一坐低瞌眼瞓啦。你仲唔嗱嗱臨將啲垃圾清佢出嚟？遲啲啊，成個黃面公咁啊！特別係啊，啲免疫力唔多夠嘅，爺爺又唔中意搞豬，喐啲又想發爛渣。嗱，呢個視頻啊，你要收藏好，反覆睇多幾次啊。靈芝咧，知唔知點樣揀先為之靚啊？係咪越大塊啲越靚咧？咁唔係啦，嗰啲好嘢啊，其實喺晒啲種子嗰度噶，又叫孢子粉。嗱，我哋揀嘅時候咧，要揀啲厚身嘅吓，又未噴粉，大概1隻手指厚。嗱，如果薄身嗰啲咧，就係噴晒啲種子噶啦，煲嘅時候好似煲木頭咁，你話有冇用啊？第二咧就係睇下佢啊夠唔夠闊身啊吓，大概好似我哋巴掌咁闊嗰啲咧就夠身啦。聞落去咧有好濃郁嘅菌菇味，咁就為之靚嘢啦。如果背面嗰啲窿咧又好疏下，睇落去又薄ít ít嗰啲咧，食用價值啊兩回事嚟噶。靈芝咧，我哋最好揀到啲啊切開片嘅吓，咁又容易出味。煲嘅時候唔好放好多啊，放幾片落去就 OK 噶啦。嗱，雞骨草咧係老港啊都識得用嚟煲湯噶噃。嗱，如果我哋喺市場買一紮紮嗰啲雞骨草翻嚟咧，我哋剪開佢嚟洗下。如果唔係咧，洗得唔乾淨，仲要唔出味噶。嗱，呢個湯咧仲加埋赤小豆、金沙薏米同埋椰棗，清清甜甜啊，連細蚊仔都中意飲啦。嗱，豬橫脷嗰條白色嘢咧，一定要剪乾淨佢，如果唔係啊，好騷噶。剪完之後咧，我哋拎去飛水下，記得啊，冷水落鑊啊。嗱，飛好水啦，我哋將佢切成幾嚿，因為豬橫脷咧佢好奇怪噶吓，你就算飛幾耐水咧，佢都會有啲血水流出嚟噶，所以咧我哋要煎佢，咁樣咧煎完之後佢就冇咁騷噶啦。嗱，用不粘鑊咧，我哋就唔使放油噶啦。平時我哋煲湯咧係要滾水落料噶噃，但係煲啲乜草咧就要凍水落啦。咁樣啊喺升溫嘅過程中咧，先會帶出入邊啲好嘢噶嘛。嗱，將啲材料擺晒入去。煲滾之後咧，我哋再將飛好水嘅豬橫脷同埋扇骨擺埋落去，再搭埋2粒椰棗落去，清清甜甜。大火煲開半個鐘，再轉文火1個鐘，咁就搞掂噶啦。嗱，湯就煲好啦，你睇下金黃色噶噃，飲落去啊甘甜甜，有扇骨啊同埋豬橫脷帶出嚟嘅肉鮮味，仲有靈芝同埋雞骨草帶出嚟嘅甘味啊。尤其一轉季啊，免力又唔多夠嘅，恨又恨唔冧喎。呢個視頻啊，你要認真收藏啦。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